我唔覺得 AI 呢個 concept 係一個泡沫，即係 AI 我覺得個應用係會越嚟越多嘅，但係 AI 股咧有唔少泡沫喺度咯，即係係啦，我覺得呢個係個點解你話即係近期嘅美股咁波動嘅原因。你話喺即係 M7啦咁其實你話有啲係回咗落嚟啊，但係實際上面嚟講，佢升咗咁多喎，咁升咗咁多，其實佢數倍甚至10倍啊，其實佢回落30%。又如何呢？即係我覺得件事係啊，即係回落30%都係一個，即係你話可能喺階段上邊去泡沫嘅一個嘅情況啫嘛。咁但係你話at the end 會唔會話喺呢一個過程當中有好多其實係最後係 deliver 唔到回收嘅公司嘅話，其實佢會跌90%或者翻唔到上嚟，係可能嘅，係絕對係有可能嘅呢樣嘢。咁但係開始，我覺得而家美股就係即係你再買美股嘅時候，你要面對呢樣嘢咯。即係而家好多朋友可能都會仲係覺得係每一次嘅下跌都係唔好理啦，全部都係買啦咁但係我覺得嚟緊係要 selective 少少咯，即係你喺個 AI 嘅浪潮當中，佢有個調整裏邊，你係可以買，但係買係要買一啲真係日後有機會成為 winner。你見到其實啲資金流已經唔同咗，即係呢幾日你見到 Google 係特別強嘅，因為即係佢出咗個新模型之後，大家就會覺得之前大落後啊嘛，係啦，大落後啦，個估值上面冇咁平，係啦，比較平啦。咁啲錢其實都唔係唔肯買，但係就係要去翻啲估值比較低，同埋大家覺得佢嚟緊係有機會成為贏家嗰啲嘅股份咯。